誒，你咁似我朋友嘅，係係咪宇宙嗰似邊位個宇啊？朋友啊？唔係啊，語音嘅語啊，哦，咁啊唔係，語音個語啊？哦，唔係唔聲係唔係唔係唔係，係啊，聲音又似咩？少少。嗯，做乜嘢？可能生頭就係咁樣噶。即係我依家同我屋企啲人關係搞到好驚，我依家唔知點算好啊！希望屋友幫下我啊！點樣僵法啊？即係即係我媽依家都唔睬我啦。點解唔睬先得嘅？咁你講先得嘅。即係我介紹下啦，我今年就25歲啊嘛。我爸阿媽咧，我兄弟姊妹好多㗎，哦，好啦，六兄妹，咁你最細即係咁嘅咯。樣嘅。嗯，唔係喎，我排第二個喎。我有家姐，然之後咧我仲有細妹，哦，然後仲有一個細佬，最尾嗰個就係細佬。嗯，最後邊個細佬啊？即係係啊，哦，咁點樣咧？就係要搏個隻仔，就嗰時就生咗好多細蚊仔咯。哦，咁而家你點樣咧？都知啦，廣東呢邊都重男輕女噶嘛。嗯咁屋企入邊咧就好窮啊嘛，自嗯細到大都俾唔到人哋屋企咁好啦嘛，就睇嗯住人哋着啊用啊都比我好啊，我就覺得好自卑啊！嗰陣時我就覺得，我雖然知道我爸媽都好辛苦，但屋企條件就係咁樣嘛，我都心入面諗住點解我生喺咁好嘅家庭，有啲人一出世就行到今日事，我一出世就咁窮係嘛？嗯我都唔理我阿嗯，媽咧操持個家有幾辛苦，我就覺得佢哋冇咩本事咯，點樣冇又冇咩本事啊？本事，又生得咁多細蚊仔，咁我覺得咁即窮。係你對你父母有啲怨恨啊？係啊，咁樣嘅家庭係咪啦？本身就家庭環境好差噶啦，仲生得5、6個係嘛？有邊個家庭咁樣㗎？係咪？嗯，咁你最細個細佬有幾大啊？我最細嗰個細佬啊，先返緊小學咋。讀緊小學，係啊，咁你有冇做嘢啊？我而家冇做嘢喎。咁你因咩事同你即係我屋企人高中畢鬧得唔？業之後，我就喺屋企。咁你係因咩事同你屋企人鬧到咁樣咧？你媽唔睬你咧？係咁樣嘅，你聽我講啦，聽嗯我繼續講埋啦。到時我會同你講噶啦，我就搞到我爸媽收尾，我等間先同你講下前邊嗰啲先啦。嗯收尾啊，我就覺得好自卑嘛，我覺得我爸媽冇咩本事嘛，又冇本事，又冇能力揾到幾多米，又要生得我哋咁多，覺得咁辛苦，係咪？嗯收尾我大個女之後咧，就發覺我身邊啲同學仔啊、朋友仔啊，都唔容易同我一齊玩嘅，都疏遠我啊、排斥我啊，我就覺得好難受咯。我嗯爸媽呀又俾唔到咩條件我係咪啊？喺人哋面前覺得咁委屈，又低人一等咁樣，所以我真係好憎佢哋嘅，我又憎我細佬同啲細妹佢哋。即係我談咗，即係我讀書嗰時，初中嗰時，我開始就拍咗拖啊嘛。初中拍拖啊？係啊，老筍初都未生埋中拍拖，拍拖？初中唔得拍拖，而家好多同學仔都拍拖啦，你唔知啫嘛？我有聽講過，你未見過嘛？係咯，有你開部車喺路邊行過去，冇見到啲同學仔手拉住手指，冇經常見得多啦，係咪？有，又係咯，而家但係你好多同學仔初但係你自己中嘅時候係做女都拍拖。仔噶嘛？你咁早拍拖咪蝕底咯？咁我哋拍拖就好純粹啊嘛，啲愛情嗰陣時拉下手指尾嗰啲啫嘛，行下街啫嘛。嗯，咁點樣咧？拍咗拖有冇？而家嗰時仲有冇同佢一齊啊？依家依嗯，家又冇一齊啦，啲同學仔啲感情邊有咁長久嘅啫？一畢業就分咗啦，咁呢個唔使講啦，係嘛？你而家係咯。係講你而家係講你阿爸阿媽點樣唔理你？嗯
收尾我因為我一直畢業之後，我成日都喺屋企嘛，佢哋又叫我出去揾份工做，但我諗住依家高中畢業都唔算有咩文憑啦，揾嘢又難揾係嘛，我就唔去咯，乾脆喺屋企咯。跟住佢就日叫我煩，咪同佢嘈交咯。依家佢就唔理我咯。即係畢業之後冇做過嘢啊？冇做過啊。哦，畢業到而家冇做過咁嘢。佢生我出嚟，梗係要養我啦，使咩要我做嘢㗎？係咪25歲女一份工都未做過啊？未啊？哦，好唔正常咩？冇嘢，同我哋村嗰個咁佢差唔多啫。生我出嚟，咪佢要養，佢唔係要生我養我哋我嘅咩？村有係咪？做乜要我哋村有做工啊？幾個係一樣嘅，因為遇見你，多謝你嘅玫瑰花嚇。有份，其實你哋唔使送禮物啦，快樂人生多謝送一個粉絲燈牌就夠噶啦。我哋村都有幾個啊，有一個甚至係30幾歲到依家冇做過嘢，死啦！阿媽生嚿沙先好過生過佢啦。有個隔離屋嘅唔知21歲定係都冇做嘢嚇，畢業出嚟到而家冇做嘢，操死個父母啦，點辦呢？你話嗱，而家又嚟一個25歲都未做過嘢，咁點樣呢？你平時點樣去生活呢？你有抑鬱病啊，定係咩嘢先啊？平時咁我快要，活人生多謝你嘅眼鏡唔使破費啦，好嘛嚇？我梗係要我爸媽俾買我使嘅啦，咪俾銀紙我噶啦，因為我邊有生活費啊？係咪？你阿爸阿媽唔係生咗5、6個好難養，而家你細佬仲讀緊書，你唔幫補，應該就係不孝女嚟嘅呢個，食父母嘅，着父母嘅。啊，25歲啊而家，咪25歲未做嗰份嘢喎。啊？喂，你睇下黃思聰都食佢老豆，佢做咩唔得食老豆老母㗎？邊個唔係食㗎？黃咩思聰，人哋係家境有銀紙啊，你家境冇啊嘛，咁你冇嘅情況下，你係咪應該去幫輕下個父母啊？啃老咯，係啊，就係啃老咯。而家呢個死啦，25歲一份工都未做過，咁你問我你想做乜嘢啊？你想呢個主播去？黃思聰佢唔啃老咩？佢一樣啃老啫。咁人哋有咁嘅經濟實力，有咁嘅家庭啊嘛，咁你有冇啊？你父母生咗6個啊，你唔會幫輕下啊？咁你平時點樣去使啊？咁佢冇本事，佢就冇生咁多啦。佢冇本事，佢就冇生我出嚟。佢生我出嚟有冇經過我同意㗎？我中意嚟呢個世界上咁受咁多苦嘅咩？死啦！唉，你受咗好多苦啊？梗係啦，又揾唔到咩好嘢，好嘅條件嘅啲工作去做，又冇咩收入，係咪啊？邊度好啊？你揾過未先？我揾過啊，你都唔，我諗住去嗰啲咩公司嗰度，辦公室度揾份工去做下，但係人哋話要本科嘅喎，我高中嘅又唔要喎，跟住我咪翻嚟咯。咁你對電腦熟唔熟悉啊？Excel 嗰啲啊？電腦我熟悉㗎，做表 Excel 我識得㗎，但係做表格人哋唔要我啊，做嗰啲咩統計啊，做嗰啲乜嘢各種各樣嘅嘢，你識唔識啊？我全部都識㗎，但係仲唔要。你依家都知啦，每年畢業生大學嘅過千萬啦。你電腦點樣先？你電腦點樣先？如果你熟悉嘅情況下，我可以介紹你去做。真係㗎，咁好啊！關鍵你自己對嗰啲做夾表嗰啲嘢，你電腦熟唔熟？我熟㗎，我學過㗎。學過你打得快唔快？你做一份文件你要幾耐？文件又冇使幾耐，就係打字冇打得咁快啫。PPT 識唔識做？300個字。PPT 我唔識做喎。呢個係做一個辦公室最基礎要做嘅嘢嚟嘅喎。PPT。呢個係一個辦公室最基本要做嘅嘢嚟嘅喎。譬如排版咩？係咯，排版好簡單啫。但係佢哋又唔要新手，好多我問過啦，好多公司又唔要新手啊，要熟手先要。死啦！我交份文件俾你哋，你幫我做一朝早，咁我點請你呢？
咁邊個都唔係天生識做㗎，係咪？邊個一出世就識得做啲嘢㗎？肯定要俾機會人哋實習下㗎。咁你可唔可以自己學熟再去揾工作？咁學熟咁佢又冇咁多實操㗎嘛，係咪？好難㗎。收尾我咪講我拍咗拖咩？初中嗰陣時啊，即係過多段時間我就飛咗佢㗎嘛。收尾咧我又去主動又追咗另外一個男仔，但係佢都唔中意我，我就覺得佢哋唔知點解就夾唔嚟，點解唔中意你呢？所以我就唔知咧夾，可能我性格問題咯，我比較固執嗰種咯。佢哋要求我咁樣做，我就一定要好㗎嘛。即係要人哋打埋飯，我要人哋乜嘢都做好晒俾你，係咪？係啊，買埋早餐俾我，然之後過節嗰時送花送禮物咯，嘅最基本㗎啦，係咪？後邊咧人哋頂唔順啦，所係咯，以就分咗手，係有咩咪？頂唔順啊？就想同我分手，咪分咯，又咪分唔起，我咁後生係嘛？嗯，有啲又嫌我家境窮啊，話我有咁多姊妹啊，咁細話仲有一個細佬咁細個，到時要幫我養細佬，又同我分喎，另外一個話。係咯，明知道個家境窮，點解唔去努力去幫輕下個父母呢？你個父母做咩工作㗎？我阿爸佢開嗰啲咩拉貨㗎，拉即係貨有陣時有收入，有陣時有，有陣時冇啊，即係收入好似人有時有，有哋時冇啊？係啊，即係每日有咁多買收入，但有陣時冇貨拉嗰陣時咧又冇收入咯。阿媽做乜嘢嘅咁？我媽喺屋企耕田㗎，你耕田有冇幫手耕啊？我點幫我又唔識耕。生滑叉燒好過生佢。邊個講生？邊人生超啊？佢生我出嚟本身都要養我㗎啦，係嘛？仲要我去耕田，我邊度識耕啫？頭痛咯，點算咁？我依家就因為我冇做嘢啊嘛，我冇咩買使，咁我啲男朋友又分咗，又冇俾咩銀紙我使咯，咁我就梗係要問我爸媽攞㗎啦，係咪？嗯，但係啊，佢哋唔問到幾多啊？俾我喎，咁每日都要攞30蚊啫嘛，佢都唔俾我爸都唔俾我，咁我就發火啊嘛，30蚊養我生我出嚟，30蚊都俾唔到我使，係咪？我就同佢嘈起身咯。即係攞30蚊唔俾，你就同人哋嘈。梗係啦，梗係啦，30蚊都冇啊！咁你知唔知你阿爸阿媽媽養到你讀完書？如果係乜嘢嘅情況下，如果你係讀到大學嘅情況下，你讀到22歲，你阿媽就已經完成任務噶啦。但係如果講得正確一啲呢，就係18歲之後，你冇讀書，佢嘅任務已經完成噶啦。咁佢完成佢生我出嚟，佢就要負責噶嘛，係咪啊？咩完成責任啊？呢位你明，你好，你好，四叔你係係你好，四叔嘛？係你好。你應該讀書都唔錯嘅喎，應該啲分數都一般咯，啱及㗎，即係考得60分咁啱可以咯，覺得可以咯。咁你係重點係咩水平？重點啊？重點我就會有啲偏科咯，我就今晚兩個都激到我柴油。咁嗱，我問下你啦，激到柴。你懂唔懂得咩叫做父母恩？父母恩肯定要報㗎，但問題我自己要養得活我自己先報恩嘅，我自己都搞唔掂我自己。你啱啊！你知唔知有一句説話，遭天險天打雷劈㗎？你有句説話你知唔知啊？我出世嗰陣時，佢冇經由我同意就生我出嚟，你知唔知呢句説話？你令到我聯想嚟㗎。你雖然你文化高，我文化低，但你知唔知咩叫做水有源，樹有根，永世不忘父母恩，親情血濃於水，忽水你飲，養大你都有功勞，你知唔知啊？生我、養我、教導我、栽培我，為我供書教學，為我遮風擋雨係父母啊！為你換屎換尿，為你忽粥仔、煮飯仔、煮粥仔、餵奶俾你食，都係父母啊！冇你有你今日咩？係咪？
有冇你父母我叫佢生我出嚟咩？冇你父母，我使佢生我出嚟，又受咁多苦啊！喺個世界上啊，即係依家你生你出嚟，你父母係屬於罪人，係咪咁嘅意思啊？佢冇同，因為佢又唔係，我又冇講佢係罪人，但係佢自己想帶我嚟呢個世界上嘅，係唔係我自己想出嚟㗎？你要明白一樣嘢，咁你供翻入去啊嘛。你要明白幾斤重養到你百幾斤，你知唔知真係冇功勞有苦勞？你要明白一樣嘢，世界上父母恩係似海深㗎，你明唔明啊？你要問過你已經出世，我呢句説話我就好火滾啦，你知唔知啊？點樣問你問佢哋同意啊？你火滾乜嘢？我依家都好火滾啦，問佢攞30蚊，我都俾唔到我啊！你知唔知炒㗎？25歲問父母攞30蚊，你知唔知炒㗎？誒，細叔啊，炒啊！唔係，我嚟講兩句啊。嗱，啱先你話你父母養你出嚟咧，係佢冇經過你同意，但係佢生咗你出嚟，你可以自乜嘢㗎？你可以自己去㗎嘛？佢生你出嚟唔經過你同意，佢同你講對唔住。我做咩要自己去啊？我做咩？我已經講得咁辛苦，我自己仲要對你可以諗自己啊！自己一路向西㗎嘛，係咪？人哋都唔攔你㗎，係嘛？特別你 K K 啱先唔好意思啊。我冇嘢，我等你講埋先。阿四叔，佢呢個人你拉講咩道理佢聽唔入嘅，佢將全世界嘅嘢，所有嘅嘢都係錯嘅，唯獨是唔會喺佢自己身上揾原因。我自己有咩錯？我有咩原因啊？你一個我有咩29歲嘅錯啊？人，你仲喊父母俾20-30蚊俾你使。如果一個真正貧窮嘅家庭嘅人，過到屋企父母咁凄涼，人哋會更加努力改善自己個家庭，而唔係叫你咁我都有，人哋要做黃之聰㗎。聽到我講，我都有諗過點樣改善我自己。我都出去揾個嘢做，但係人哋唔你要我㗎嘛。諗有鬼用咩？個諗。改變㗎。啊，特別你諗有乜用啊？啊，特別你 K K，你知唔知我父母有事，我自己唔食都會俾佢食。我就算借家借向，我都要想辦法揾人照顧佢，要佢睇病。我話俾你知，明白，我都會。你話有生到，你父母先有你啊！你話真係㗎父母生到呢個女，話心唔心痛啊？真係25歲啦，都唔幫手出下。人哋要做黃之聰㗎。佢仲怪責父母唔俾20-30蚊佢，我都唔知醜字點寫啫。咩唔知炒佢唔應該俾我嘅咩？佢生我出嚟唔應該養我嘅咩？你知養你法律裏18歲咯邊養到18歲嘅咋？法律係法律啊！依家邊個父母唔養個女啊？養個仔都養到佢娶新抱啦，係嘛？再30幾歲買套房俾佢娶新抱啦！我先25歲。廿幾歲女人真係醜成咁樣，個醜字都唔識寫，唉，唔知點關鍵一講你啦。份工都未做啊，未做過啊。佢啲人去做嘢啦，冇一份工做得到嘅，就日日得個諗啊。我做咩做唔到啊？你睇衰我啦！你哋啊，你哋咁多位唔要，你哋咁多位啱先有冇聽佢講啊？佢識男朋友，想男朋友養啊！你知唔知啊？踢對拖鞋出嚟得嘛？你哋，我唔想鬧人。兩隻啊，唔好踢一隻啊，踢兩隻拖鞋出嚟嚇，你哋撳一撳我啲火氣先嚇，我真係嫁咩出去？我25歲嫁咩嘢嫁啊？你去嫁啦，嫁出去。25歲你嫁咩今日款有人要得㗎。你話啦，如果你哋生到個女咁樣，你話激唔激死啦？你真係激到上氣不接下氣嚇，真係有呢啲人喎。真係有啊！K 哥，我同你講，我身邊都有。我哋村就有一個人真係成30歲未出去做過嘢，讀完個本科出嚟，你話嘔唔嘔血？我身邊都有男嘅，就係食飯瞓覺，食飯係瞓啊覺。打機啊！係啊。你話死唔死啊？你唔俾佢手機，佢又唔同你發爛嘈，又渣打父唔同你鬧。母都有。唔係，我哋生產隊有一個。係咯，我都冇打父母，我唔知幾好咯。我哋我出街㗎，你要乜嘢出聲啊？攞張卡度你有600幾萬，佢就喺個電腦裏邊買賣，就正規嗰啲。但係呢啲係萬裏挑一嘅。佢話我唔出街唔等於我犯法，唔出街唔等於揾唔到錢㗎。呢個係萬里挑一，10萬裏邊揾唔到2個。我哋村有個嘢讀完本科出嚟，未出過門做嘢，乜嘢都係問老豆老母攞，同我呢名一樣嘅。咩？我同我一樣，我出去揾嘢做，人哋唔要我㗎咋？咩同我一樣？我有你幾時25歲人同父母攞20-30蚊喎，成個直播間啲人都覺得醜啊！你話醜唔醜啊？醜嘅溝個二。如果醜嘅話，打個醜字出嚟嚇，個醜字難唔難打？個醜字難唔難打啊？如果難打就溝個2111111。你有冇留意到匿名？你連線上嚟嗰1蚊啦，你父母嘅。醜到啲人啊！
炒到有咩人唔扶我啊？使幾十皮，本佢買套房啊，冇買咩？冇使幾十皮都冇出聲啦，我使幾多啊？炒到仲炒過冇着褲啊嚇，炒過冇負責，我仲炒過啊？炒過冇負責。我邊度有炒啊？唔應該俾嘅咩？佢生我出嚟唔應該嘅咩？阿 WKK，你總結下啦，我聽下你嘅意見。唔係佢呢啲人咧，我都頭先都講過啦。所有人所有咩都係錯嘅啊！所有全世界都係錯嘅。人哋去到見工，人哋唔要佢，都係人哋係錯嘅。冇人哋喺個錯啦，前身度揾話題。我咩嘢都識都唔要我喎。你咩都識都唔要，你睇下你咩嘢態度得㗎？位啊！你去見工啦，你睇下你係咪要做咩態度得呢個同事啊？㗎？你應該要請我嘅，一定要請我呢個要嘅，做唔請我就唔長都冇得嘅。咁大頂帽，但係咁你去見工，你見咩職位啊？同我講。我而家話俾我你知，見隻文員仔啫嘛。我收我咩都識㗎，人哋都唔要我，話我冇文化。我認為呢邊係啱嘅，佢所有作風都係啱嘅，不過佢生錯朝代啫。以前嘅朝代嘅刁蠻公主就係呢啲咁嘅人啦。生不逢時。咁咪飲啲神仙水穿越翻去嗰個咩古代做公主咯。咁我舊手有神仙水咯，你推薦支俾我啦，係都冇呢咁嘅神仙水。你啊，你即刻翻去可以做大明公主噶啦。唔係啊，淨係喺菜地擠菜，所有菜唔生我都得啦。死唔死啊啦？個阿媽去種田嘅，佢連阿媽去幫手，你都唔去幫手噶喎。人哋唔識啊嘛，啱啱？人哋唔識，有邊個天生出嚟會識㗎？樣樣都。哇！點解你生我出嚟要我種田嘅啫？佢唔係養我嘅咩？然後佢等到佢老豆拉車翻嚟俾30蚊。阿靚女，我唔係為咗呢句説話上嚟㗎。佢話生佢出嚟之前唔經由佢同意就生佢出嚟，呢句説話令到我上嚟㗎。咁事實係嘛？佢經過我同意咩？都有唔係同人。佢單方面佢自己想我生我出嚟嘅咋。你阿媽生你好經你同意㗎？有冇經由你同意㗎？所有父母生仔女出嚟，邊度話經咩同意嘅，大佬？咁點解你父母唔經由你同意就生你出嚟啊？真係好難答喎呢個問題。佢都唔感恩，不但止，仲要死啦！聽到我直播間啲朋友仔話絕經，我死啦！咁變咗。我都唔想你喺世界上咁受咁多苦啊！咁樣分析分到絕經都嚟咯，我都應該絕經啦，應該就嚟停水停電啦嚇。阿你明親情似海深，十指連心，心連心，孝敬父母，養雙親，父母生育你嘅恩情係好難報答㗎。帶到你呢個世界上係感恩不淺㗎。我有問題，我而家要搞掂我自己，養得活我自己先養佢㗎嘛。得啦，你想搞掂自己好簡單嘅啫，真係嘅。因為而家好多高樓大廈。你估我阿媽捨得我咩高樓大廈嗰度咩？冇事，我多啲飲沙棘啊！四叔，按照佢頭先話咩，經佢同意先生佢出嚟，呢個世界就絕咗種噶咯喎，因為地球就冇生物噶咯喎。我啱先問安若都唔識答啦。佢一啲問題都冇㗎。你係冇問題，呢個世界全世界都有問題，就係一下先得啊！要食片片啦，老細。你就要食片片，我使咩食片片啊？我正常得很，我食片片。佢冇錢食啊！佢係正常嘅，懶啫。從來都冇心痛過下父母，從來都唔知道父母個辛酸嚇。佢把嘴之後駁你仲快過乜嘢？佢點唔正常啊？怨恨，佢就懶啫嘛。滿腦子都係怨恨。誒，我介紹你去 KK 嗰度啊 ，KK 嗰度有食包住嘅。你有咩好工介紹俾我啊？咁你 KK，你介紹去你嗰度啊，照顧下佢咯。佢使咩人照顧佢啊？佢自己冇老婆仔女嘅咩？使我唔係啊，照顧下你工作啊！阿 KK，你嗰度照顧你啊！有，仲有啷咯？有啊，咁咪 OK 咯。係咪真㗎？或者啷佢同我啲羊一齊跟住走。你明？係。你連麥嘅目的係乜嘢啊？連麥目的就係而家啱先咪講到咩？我阿媽而家同我反面啊，佢唔理我啦。咁你知唔知你媽點解同你反面啊？我知啦，可能
可能我講嘢有啲硬頸啫嘛，我又除咗係講嘢硬頸頸之後，你媽冇叫你去做過嘢咩？佢有叫我去做嘢，但係我都出去玩過，我揾唔到你我啱先同講。首先第一個，如果你真係要去做嘢嘅情況下，首先你嗰個多嚟啊，多謝你個眼鏡，唔使破費啦嚇。你哋有粉絲燈牌，幫我上一個粉絲燈牌就夠噶啦。喺呢個位置，呢一個位置上一個粉絲燈牌就夠噶啦，唔好破費啦，你哋好嘛？呢明係你係咪諗住繼續係咁樣落去啊？我想問下你嚇。我又冇諗住咁樣落去嘅，我一直都係揾緊嘢做，我而家暫時未揾到啱我心水嘅嘢做啊嘛。咁你自己而家暫時冇辦法去做到呢個咁樣嘅工作，呢個文員嘅工作，文員都有文員嘅要求噶嘛。咁你點解唔去增值一下你自己呢？譬如你如果想去往呢個目標去，跟住你點解唔可以往呢個目標去練熟你嗰啲打電腦嗰啲嘢呢？嗰啲文件嗰啲電腦嗰啲嘢呢？但係你知打字，我就一分鐘打30個字，人哋要佢1分鐘打60個字，我邊度打得咁快啊？依家唔係單純用電腦噶啦，好多嘢都可以噶啦。首先講啦，就算你唔話電腦都好，暫時冇嘢做咯，幫手做下家務啊，幫補屋企嘅生計啊，照顧下自己父母嘅工作，你跟阿媽去做下嘢應常啊，但係你要咁大個25個歲大佬啊，你父母照顧你又細係咪？叫我做啲咁嘅工可以做到咁細啊？你手腳冇問題㗎係嘛？我手腳冇問題，我好驚細黑咗啊！女仔要白啲靚去廠打螺絲啊嘛，去廠打螺絲都有4、5千啦係嘛？你想唔想去廠打螺絲？我幫你去揾。評論員揾靚女打螺絲，要幫我心就話打螺絲嘅，我覺得都打螺絲咁我讀個高中咪讀晒嘅，我介紹你去麻廠嗰度做嘢啊！咩啊？你先，永恒你等一等先嚇，聽下佢講咩啊？呢明你講。我話都高中我讀個高中畢業出嚟去個工廠打螺絲咪讀快嘅，人哋初中小學先要打螺絲嘅啫嘛。而家高中生算得係乜嘢？大學生送快遞大把。你呢句話得罪我喎！你話小學生先打螺絲，我從來未入過廠打過工喎，我話俾你知喎。我係小學生嚟嘅喎，我未打過螺絲嘅喎。咁你唔去打，先至一個高中生就應該係打螺絲嘅。你先至一個高中生有乜嘢？大學生去高中生都算有啲文憑啦，係嘛？點解唔算乜嘢啊？你呢啲叫文憑啊，呢叫文盲，好冇？陰公，我小學生要打螺絲喎，你搞錯啦真係。你唔關文化事嘅，有好多嘢其實。咁你可唔可以送外賣啊？如果你真係想去做㗎，送外賣工資都好高㗎。外賣會曬黑晒㗎。係啊，又曬雨淋，你有冇聽啊？係啊。風吹雨打，吹到毛孔都粗晒啦！我送外賣。就算你介紹佢送人都好啦，會做抽筋㗎。你知唔知你阿媽咧每晚都會瞓唔着，每晚都喺度思考自己生咗個咩女。你睇下你阿媽嗰啲皺紋，你睇下你阿媽嗰啲白頭髮，去睇一睇。阿安陽，你介紹佢。佢唔會睇㗎，安你白，佢又唔會聽㗎。佢而家怨恨佢老母嘅，佢點會留意呢啲嘢啊？走啦！我媽啲咩本事都冇㗎，要生咁多個仔女出嚟啊，又養唔到我哋。冇得救㗎啦，走啦，費事影響我嘅小學生。呢個講唔聽嘅呢個。你阿媽，你明我同你講，你阿媽生你出嚟。喺佢哋嗰個年代，佢哋讀書有限，文化有限，而喺嗰個年代呢，如果你可能唔生一兒半女，即係冇返個仔呢，可能喺農村人俾人哋睇唔起。你明唔明啊？你點可以怨恨佢嘅咧？就正常，你生得都冇本事，生得6、7個，使唔使生咁多啊？佢要經過我哋同意，我上嚟呢度世界上，真係。我想問下你點樣經求你同意？你同我講點樣經求你同意？你問下呢一度成個直播間，你問邊個？你都仲係 BB， 你都冇意識點樣經求你同意？如果下下都要經求你同意，所有人都唔使生啦。唔係啊，我細個佢帶我嚟世界上啊，已經生我出嚟佢阿媽經求成日鬧佢同意㗎啦，猜包剪揼啊，猜包剪揼咁樣拋銀仔拋過，咁啊先至佢嗌佢出世㗎，佢唔記得啫嘛。點經求你同意？你答我，你答我。
佢唔經求我就唔應該生我出嚟嘅。我咁你有意識咩？嗰時候唔係啊，佢係咪媽所有嘢都要問過佢㗎經求你同意先至生嘅話，所有人都唔使生啦？每個父母始終都要生一隻仔女，咁生一隻咪得咯，咁個條件啊，生第二個咁係咪生你一隻出嚟，然之後養到你老？梗係要養我噶啦，養到我自己有能力養我自己為止噶啦，係咪？養到你百年歸老咁你80歲咯之。前你有冇能力啊？咁咪要養咁我到你邊之前冇啊輩嗰，但係我而家呢個問題，我爸重男輕女啊，咁多個女仔啊，咁你爸重男輕女呢啲係冇辦法去改變㗎，你明唔明啊？冇辦法去改變㗎，你心痛下你媽啦。佢都冇心痛過我，叫我心痛過佢。佢點樣冇心痛你？你養到你咁大，佢冇辦法要養啫嘛。佢如果將我抌咗，人哋講佢嘅啫嘛，係咪？我同你講啦，如果我係你媽嘅情況，我知道你係咁，你一出世我掉咗佢啦。話俾你聽咯，掉我做咩？我有咩問題啊？有咩用啊？你話你而家有咩用如？果我執到佢嘅話，我掉遠啲，掉落海。即係假如佢阿媽掉咗去垃圾桶，我見到我就掉遠啲，掉落海嘅你睇，掉去珠海。係咯，你睇呢啲父母咩父母心我掉入海，你聽到未啊？咩父母心、父咁係咪母恩呢度沙啊？燒唔掉遠啲咁點啊？禍害千年啊！傻嘅。你知啦，我爸媽買衫衣服啊，好食嘅嘢，全部都俾晒我細佬嘅。然之後俾完細佬，俾完其他咁既然細妹佢哋，我一份都冇噶。咁既然父母都，既然你嘅老豆咁樣去做人，咁點解你唔爭氣？點解你自己唔去努力去工作，唔去努力去出色，唔去令到你阿爸阿媽對你刮眼相看？點解？佢哋唔應該我生我出嚟就錫我，俾乜嘢都俾我咁樣。佢冇錫你咩做乜要我努力啊？你嗰啲書喺邊？供書教學喺邊個供你㗎？你話俾我聽。依家9年義務啊！搞乜嘢義咩務？你唔使着唔使食嘅，父母本身收入唔高，個媽又耕田，你點解可以坐得咁多年？25歲一份嘢都未做過，我真係諗唔明啊！你明？如果你識得去心痛個父母，如果你知道個父母嘅心酸嘅情況下，你知道佢難嘅情況下，你點樣你都會同佢一齊去，起碼去幫手去做下嘢，自己出翻去自力更生啊？係咪咁講啊？我有試過自力更生㗎，我咪冇試過係咪？你以為你點樣自力更生啊？你點樣自力更生？你話俾我聽，一份工你做得幾耐？我有努力去揾，我要揾到，佢俾機會我長期做我得㗎，你唔俾機會我啫嘛。你識做乜嘢？我介紹俾你做。我咩都識做㗎，咩唔識做？油廠打螺絲你去唔去？打螺絲太辛苦啦吧？人哋小學生做㗎嗰啲，人哋高中生嚟㗎，好犀利㗎。咁你上嚟求助目的係乜嘢咧？就係咁而家父母乜嘢都唔做你，乜嘢都唔理你啦，你都唔知道自己衰嘅喎。你聽我講埋先啦，就係嗰次嘛，乜嘢經常買俾我細佬，我都冇份嘅，俾細妹我都冇我份。咁我就問我爸媽，咁我係咪你哋親生㗎？乜嘢都冇我份啊！咁我就要，特別係我爸，特別上我細佬嘅乜嘢，我講一句，佢就要打我一巴。我話我要我爸同阿媽離婚，如果唔離婚嘅話，我就離家出走喎。你啊我同佢講啊。你啊，係啊，我要佢哋兩個離婚，我真係最憎我爸啦，打我，竟然出手打我。然之後你媽點咁講啊？我媽又驚我走咗去啊嘛，咁就同意同我爸離婚咯，扯分開證咯，佢哋兩個扯咗啊嘛。扯咗㗎啦。咁我就係啊，梗係要扯啦，因為我離家出走㗎，我邊度放過去啊？之後咧？之後就我媽就雖然佢扯咗分開證，但係佢一樣好嬲我咯。嗯。收尾我爸咧身體又唔好嘛，比較瘦，比較瘦嗰隻又做咗腳嗰度做個即係個手術仔啊，然之後咧身體就好差啊嘛。嗯。就瞓喺病床上起唔到啦，跟住本身屋企條件又好差啦，咁又日日你知啦，靠啲輸氧氣維持生命嗰種啦，一日要使，又加埋病床位，加埋啲吸氧氣嗰啲，差唔多每日都要消費400-500蚊咁樣，
我覺得跟住你又問管啊？跟住又跟我冇去上班嘛，又要我照顧佢啊嘛，咁又要我上班又要使咁多米，咁我就掹咗佢條管咯，係嘛？真係㗎？梗係啦，嗱佢哋做乜嘢啊？佢你真哋都差唔係多要好去㗎啦。快嘅喎，你真係唔係人嚟㗎嚇？你掹咗你老豆嗰條管啊？掹咗你老頭條管之後咧佢，都瞓喺度唔得喐咯，掹到你咁咪去咗咯，佢都瞓喺度唔得喐咯，你留喺度做咩啊？天，踢落去啦，好似廢呢個人咁樣咯。好啊，呢個踢落嚟呢個冇得救。唔好我踢我落去，幫唔好係又踢，唔係又踢嚇。掹咗條管，你要幫我想盡我自己嘅能力睇下有冇得。得救啊呢個人。佢做啲咁嘅嘢出嚟有得救咩？你覺得？唔好，我唔想係又踢，唔係又踢啊！你講匿做名，咩要救？冇咩冇得救啊！我而家係要幫我解決我媽同我而家個問題，佢而家唔睬我，要幫我解決呢個問題。做咩救我？我唔使你哋救我乜嘢啊？咁而家點樣？你阿爸而家我媽唔睬我媽嬲我。你阿爸有冇事掹咗條管我媽，死咗啦！我佢阿爸，已經唔你問咗喺度管，啦。佢媽都唔睬我啦，我而家我都唔知點算好。如果我媽唔睬我，我以後點算？我而家未揾到嘢做，我又未揾到男朋友，未出嫁，我都唔知點算好啊！你幫下我啦，歐陽老師。你想我點幫你啊？我嗌你去做嘢，你去唔去啊？我去啊！你叫我媽冇唔睬我，冇話唔要我啦。我而家唔知點算好啊！你阿媽唔報會子叔叔已經係救 K 哥，咗你等我你㗎啦。講完先好嘛？K 哥，你等你而家去做翻嘢，然之後咧，你睇下你阿媽理唔理你先啦。我先去做嘢嘛。梗係啦，你25歲女，你都未做嘢，未做過嘢。但係我而家冇咩工作經驗，人哋話安若， Hello， 一直等你。 Hello，一直等你姐姐。係你好啊，永恆，你好基哥，你好大家。阿妹妹啊，點啊？我聽到你咁樣講咧，我真係又心痛又心酸。心痛嘅係咩咧？心痛係你知唔知呢個抖音係有錄屏嘅？可能好多人咧，嗱，你哋等等我講，我講幾句先嚇。可能好多人咧就以為我係幫緊佢，但係我想問一下，如果我而家唔去同佢傾偈嘅情況下，試問一下，佢阿媽真係唔理佢咩？好難係我㗎，媽唔理我啦，而家我都唔知點真係好算難唔理㗎。佢媽唔會唔理佢㗎，你明唔明啊？你哋睇落去實質我好似幫緊匿名咁，實質我係我係戥佢媽可憐咋。係啊，所以我就係特登連上嚟，就係想同阿妹妹仔你講，其實你阿媽真係好心痛，好心痛。即係其實佢為你操心咁多嘢，當然佢係唔會放棄，即係有一個感同身受之心。就係你而家想你阿媽睬翻你嘅，就係你自己要努力。你要為你自己要去努力以前所揾份工係嘛？即係為自己以前所行錯嘅步伐，要矯正自己。你明唔明啊？其實阿黎明，你講到而家，你其實有冇知道自己錯咗喺邊度？我而家我知啦，我而家唔聽話，佢哋叫我去揾嘢做嗰時，你係需要聽話，你唔需要懺悔咩？你唔需要有抱住愧疚之心咩？我有愧疚過㗎，但係你愧疚乜嘢？你對乜嘢事愧疚？我知我爸嗰件事，我媽一直嬲緊我，我知我而家嬲你乜嘢做錯㗎啦，嬲你乜嬲我掹咗佢嘢？條管咯，係咪？咁你應該我知㗎點做啊？咁唔錯都錯咗，我仲要點樣做啊？我又唔知我而家要點樣做啊。你唔需要贖罪咩？點贖罪啊？我同佢認錯嘛？唔需要咩？
你工唔工作，其實對於你阿媽嚟講呢件都唔係大事。你真係衰到係，如果係你講嘅係真嘅，我真係覺得你係需要去贖罪咗呢一份罪孽先咯。去認錯係咪？除咗認錯咧，除咗認錯，跟住努力去揾份工咯，係嘛？係咪咁樣就得噶啦？佢就會原諒我啊？你做得到嘛？你做翻個人啦，你做得到嘛？呢明我唔知啊，我盡力啦，好嘛？我盡力。點樣去盡力啊？我同你講，以過往嘅嘢已經錯咗唔緊要，我話俾你知咧，你阿媽到而家係肯定都唔會放棄你，因為你係佢10月懷胎生落嚟嘅，即係你阿媽生你嘅時候咧，佢係用咗半條人命去搏你翻嚟㗎。你冇感恩佢，不但止，你仲要咁樣嚟去激佢，你仲要咁樣，仲要30蚊都要問佢攞。咁我嗰陣時係冇埋噶嘛，我梗係要問佢攞咯。你幾大啊？冇米？點解會冇米啊？阿女啊，我想話俾你聽呢，做女真係唔係咁樣做噶。你要有一個感恩之心。你成日問人哋，你問咁多人，人哋點解俾唔到答案你？啊，唔係我叫佢生佢出嚟嘅。你當時只不過係一個卵子同精子啊！你就算我哋問翻你啊，你自己都答唔到自己嘅，係咪？冇懷住感恩之心都算啦，你仲要怨個阿媽點解要生你落嚟？喂，生你落嚟嘅時候點樣去問你？喺個天嗰度問，喂，我要生你落嚟啊！你肯唔肯做我個女啊？咁啊？大家想想一個粉絲燈牌先嚇。其實咧，可能你哋其實你哋聽落去好似我係幫緊匿名，但係其實我係希望佢真係咁多成千幾人嘅咁多個人去講嗰啲嘢，因為佢阿媽唔會放棄佢。而我放佢落去亦都解決唔到問題，而呢一樣嘢亦即係如果我聽到呢啲咁嘅故事，我直接擁佢落去呢，其實呢個主播開呢個直播間冇任何嘅意義，係真嘅。我知道佢個故事令到我哋每一個人都好嬲、好火滾、好想去打佢。聽到真係，但係冇辦法，你遇到呢啲咁樣嘅問題，我只係想睇下可唔可以利用我哋咁多嘅評論員。包括主播嘅能力，可唔可以感化一下？可唔可以令到佢真係醒覺一下？可能我哋講咁多個説話，可能入佢有一句聽得入嘅話，那麼我哋嘅直播間呢都係好嘅。你哋話係咪咯？但係如果你話嗰啲花姐咁樣拆散個家庭嗰啲咁樣嘅情況下，嗰啲我直接擁佢落去啦，係咪先咯？但係呢個係佢阿媽，你覺得佢阿媽會放棄佢嘛？阿拉你話啦，你覺得佢阿媽會放棄佢嘛？唔會㗎。即係因為我自己曾經個仔都做過一啲嘅錯事。我做阿媽嘅，我點樣我都判咗條命，我都會幫佢。點解啊？就係因為為母則剛。我知道好多人唔認同，但係佢而家做嘅係嗰個咩罪，認咩罪㗎咯喎？我知道，我明白呢一樣嘢，所以其實我係喺個諗緊，點解佢可以做得出呢一樣嘢而入到去？因為佢阿媽可能冇去做嗰樣嘢咯。係啦，即係佢冇任何嘅證據或者任何嘅嘢，但係如果喺某即係家好嗰度，突然之間咁樣，人哋會記錄在案㗎噃。睇佢喺咩家好啦，有啲即係如果係佛山啊或者係廣州呢啲，可能佢會比較嚴謹啲。但係好似3、4線城市嗰啲，其實冇咁嚴謹嘅。93係真嘅。又或者係佢當時做咗嘅時候，事後嘅工作佢自己有冇做回？其實呢一種，如果佢講大話，其實講出嚟對佢自己冇着益嘅。係啊，但係我即係阿匿明。我希望呢個直播間係你最後去嘅一個直播間，因為呢一件事係好嚴重嘅。如果你再到處去唱，到處去講呢個問題嘅時候，
我會覺得你係惹到周身嘅。我同你講，你冇罪，即係你阿媽唔追究，有人都會去舉咩你。嗯，你明唔明白阿妹？我知啦，明白啦，我而家你聽下人哋，即係我媽唔會唔想你返聽你聽下人哋一直等你，人哋叫你阿妹啊，幾咁親切先至叫到你阿妹啊！你話好多謝晒你哋啊！我而家我唔知心痛下我之前做得因為我都即係其實我聽到其實我係心痛，即係我唔係話幫住呢一個女仔啲乜嘢，係佢但係媽如果係能夠可以為咗佢媽而矯正呢個細路仔嘅思維，令到佢重踏一條正路嘅話咧，係佢日後嘅人生佢都仲可以行落去。起碼仲有得救，起碼你明唔佢明啊？係啊，個個都想去幫你，所以點解我啱先我唔踢佢落去咧？我一次又一次加佢嘅時間咧。其實我真係好少用咁重嘅語氣去講呢啲咁嘅説話。不過對於你，我真係覺得即係唔用重嘅語氣，你係講唔通、講唔明呢個，講唔明你啊。對，我而家有啲明白我點解坐得咁高關啊！聽你哋講，聽到咁多當時你阿媽生你，唔係淨係生你嘅，有生其他人嘅係嘛？佢都唔係淨係只係對你係咁樣啊！你其他兄弟姊妹嗰啲，佢一樣都係咁樣去對待咋吧？冇話邊個大細超白對，即係以前嗰啲人重男輕女嚟講，其實周街都係啦。再者，我唔覺得你係一個佢頭先話咩學歷話？高中畢業，高中，你以為高中生有咩了不起？依家大學生周街都係啦，你唔好覺得你自己呢個高中文憑就好了不起嚇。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個阿妹咧，佢不停咁樣揾藉口，就係因為可能佢覺得佢得唔到佢心目中認為嘅愛。你得唔到心目中嘅愛，你係應該俾自己更加努力，俾自己走去你阿媽面前，用你自己嘅成功同你阿媽講：阿媽阿爸，你睇下你哋咁對我都可以出色。你應該係走咁樣嘅路，而唔係一直怨住你父母。係啦，即係自己要強大起來咯。話俾佢哋知我好叻，係咪？係，你係好叻嘅，你係可以做到嘅。你唔好樣嘢未做你就覺得自己做唔到，你一定要俾到信心自己，你樣嘢都可以做到嘅。你明？你而家每一樣嘢都係。我講幾句先嚇。你明？其實我同你傾偈個過程中咧，你嘅邏輯性思維係好強嘅。如果你肯去勤力去做嘢，你一定會有出息，係真嘅。你一啲都唔蠢。多謝孔日老師啊！多謝你啊！我而家知道點樣做啦。如果你揾唔到工作，自己犯咗好大嘅錯。如果你揾唔到工作，你私底下 at 我教你得唔得？好啊，多謝你啊！其實喺呢一個，多謝你哋幫我咁多。我哋乜嘢都幫唔到，我哋希望你聽得明我哋講嘅嘢啫。因為有時候係咁樣嘅小朋友咧，自己嘅父母係冇辦法去教嘅，生出嚟係俾人哋教嘅。有時候真係咁樣嚇，去醒一醒起。我啱先同你講嗰番説話就係多啲諗下你媽。你媽生你嘅時候咧，用咗半條人命去搏你翻嚟嘅。仲有咧，就係咁多年嘅供書教學，係時候你出去做嘢幫下你媽啦。如果你真係都仲係咁樣去諗你父母，去睇一睇你媽白頭髮嘅面嘅滄桑，去望一望佢，睇下佢老咗未？阿你明，其實你真係應該要從低做起。而家出邊揾工嘅大專以上學歷㗎啦，已經你高中算得係乜嘢？係真㗎，你而且又冇經驗，人哋請你，你都算執到㗎啦。你知唔知而家揾工幾難啊？係好難，我都試過話好難。所以你應該從低做起啊！你唔好嫌人哋嗰啲咩服務員啊，嗰啲咩辛苦啊，又咩日曬雨淋。其實呢一樣嘢係你最應該要去做嘅，要去磨練一下自己啊！
我而家知道點樣捱過苦做啦。係啊，捱過苦你就知道你阿媽以前嘅苦噶啦，第時你亦都可以做一個好媽媽噶，知唔知啊？冇錯。多謝你。如果你將自己變成一個好優秀嘅人咧，你將嚟咧你就可以揾到一個優秀嘅人，即係有經濟嘅男人，你明唔明啊？如果你自身咧你自己都唔優秀，係好難。有錢嘅男人佢唔會娶一個咁懶嘅女人去做老婆㗎，你要記住呢樣嘢。佢有錢嘅情況下，佢都想揾一個優秀嘅人。如果你想同一個優秀嘅人喺埋一齊，你一定要將你自己變成一個優秀嘅人，明白嗎？明白。俾條即係你，我頭先講話咩贖罪嗰啲咧，你而家應該真係翻去跪喺你阿媽面前，同佢真誠認真咁樣道個歉。我知噶啦，我而家知道後悔，知道懺悔噶啦。係啦。咁我落去啦，我而家同我媽去認錯啦，好嗎？你私底下，好啊，你私底下 at 我下，我教你點樣去揾工作，好嘛？好，多謝你啊，幫我咁多。去同你阿媽認認真真認個錯，好嘛？好，拜拜。拜拜。多謝啊。加油啦！加油！大家俾波加油佢嚇。其實佢將來係會有出息嘅，呢個姐姐仔，如果佢發奮嘅話，係有出息嘅。先25歲女，大好青春，大好前途，你哋話係咪先咯？大把機會。大把機會嚇，馬上好。大家俾波加油佢可以嘛？好啦，呢明。好，拜拜。拜拜，多謝你嚇，多謝你哋。有粉絲燈牌，有粉絲燈牌，上一個粉絲燈牌先嚇。我知道啱先你哋聽呢個故事嘅時候咧，真係好猛整，我都好猛整，我甚至好嬲，我嬲到爆炸。但係我幾爆炸㗎佢個係，我聽到我係喺度忍住緊我自己，你明唔明啊？我係撳住我自己啲火，因為我知道我自己開呢一個直播間嘅意義喺邊度，所以我上嚟幫你鬧佢。係呢個人咧，真係又要鬧又要氹先得嘅，軟硬兼施先得嘅。你冇辦法，即係如果遇到啲問題咧，即係直接踢佢落去咧，咁開呢個直播間係冇任何意義嘅，你哋知唔知道啊？即係佢阿媽係唔會放棄佢，係一定唔會放棄佢嘅。咁如果佢真係我無論佢聽唔聽得入我哋都嗰啲說話都好啦。咁如果佢真係聽得入一句都好啊，真係會去做嘢嘅，咁我哋係咪間歇性幫咗佢阿媽啊？其實最痛嘅最辛苦嘅就佢阿媽啊，真係陰公。不過係嘅，作為人哋父母，即係就算闖下彌天大禍，都唔會話放棄到佢。係啊，你睇下佢對佢老豆做啲咁嘅嘢，佢媽都冇將佢乜嘢啦，係咪啊？係咯，就係。因為佢阿媽覺得已經成為事實，送佢入去都解決唔到問題。你好，呢明。我落去啦，拜拜。哦。你好。拜拜。你好。你好。